Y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阿 wing 啊，Yo，係啦， Hello，大家好，一拳超人，我係一個名叫一拳超人，我係十六爺先生，One 打死呢個 punch，人。十六爺係勁過 One One punch Punch 㗎 One punch， ，One Punch 同埋 One 十 punch， 六爺嘅 One punch，One punch，One punch，實走位，實走位，實 One Punch 勝十死爺，啊你！好和平。唉，我俾魔法殺死嘅應該係。唔知啊，好啦，我哋讀下先，因為我自殺。我哋讀下先。海底生存提示：此地圖礦洞很多啊，唔係。哦，唔記得咗介紹你添，嗦啊！好啦，呢位咧就係哆啦 A 夢啦，係。請自我介紹。乜我係哆啦 A 夢嚟㗎？請自我介紹啊，唔該。我係十六爺，你哋好。於是我釣緊魚。呢啲咧，我唔記得開過牙添。呢啲咧仲唔好讀啊，係啊，死開啦！我哋咧要攞箱禮物。OK。我覺得冇人會睇你片。耶！一條魚。我釣緊魚搞錯啊！嘢先。One punch， 一拳超人有魚啊！有魚，唔係講錯嘢。一拳超人有頭盔。今次主要都係阿 wing 講嘢，所以我好少出聲㗎。係啊。所以大家咧係唔使理會我，因為呢條片你就係當有阿 wing 就得㗎啦。雙人生存啊嘛，咁我梗係要當有你啊！唔好哎呀當唔好當我有存在咯。點解？唔好當我存在，因為我係配角嚟嘅啫。海底農田真是高科技。於高科是咧，技。於是唔使理會我呢個白痴㗎。啊上面講埋啱啱嘅勝負已經知道咗。十六嘢係我 One Punch 就係一個廢物。你都打我。One punch 廢物啊嘛係嘛？係啊，廢啊，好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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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啊，好廢啊你！學練習下啲 PVP 啦。好啦，我哋要做啲咩啊？冇嘢可以做啊。冇嘢可以做，第係啊一件事講梗係刮木啦，清楚。學習下生存啦，我生存收聲我。生存得多過你收聲啊！算啦，我刪咗一個，你退出好啊。於是今日嘅錄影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好夠啊 ！No， 我仲喺度播緊舞㗎，搞笑嘅。貴魚啊，完你㗎。想釣啊魚。今次係一拳超人嘅獨角戲，獨角戲上面講埋就咁啦。One Punch 就係一個小廢廢。睇下我呢個十六嘢嘅厲害啊！上面我有一個鐵稿，我成日話好少輪到我講嘢嘅喎。好無聊啊！而家係啊唔知講咩好啊。因為你啊嘛，因為有你嘅存在，所以就係咁嘅啦。可唔可以唔好講埋晒啲咁衰嘅説話？好，我可以再衰啲啊！使唔使啊？好講啊你。使唔使我再衰啲啊？分啲木嚟俾你咯。俾我啊！可能你冇血喎。得，你其實唔可以打我啊，One punch啊唔我好打我。我十六嘢啊！係啊，唔好打我16嘢。啊，認唔清。我偏偏就要打死你。哇！我係咪咁先？係冇錯。好慘啊！唔俾啊！你吹啊！好啦，整個木稿去刮木啦，啊唔係刮木，我頂你個！整個木稿去刮石啦，我鐵稿喎，但係好夠。我啱執都唔係翻嚟，你要唔要？正規你要唔要你嚿木啊？都唔係正規生存。喂，你要唔要你嚿木㗎？唔要啊！攞返佢好喎你攞去啊唔得，我個包包冇空位啊！ ！What the？咁快？係啊，快啲啦！我快啦，唔得啊！得翻個格咋？我睇到一切啊！你冇火炮喎，但係係喎。我火炮全部都喺我身上。咦？唔好全部霸佔晒，唔俾啊！分啲俾我。冇火炮，衰！我得7個咋。 God damn it！上面講話我要向下掘啊！
向下掛。咁我攞啲食物咯，西瓜，卜卜卜卜冰。食物喺我身上。我夠有我有3條魚。我夠有啦。我有3條魚。我夠有。你有魚咩？冇啊，咁點？你又話有你都有。我有食物。食物夠多咩？唔夠，點啊？所以咧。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咩？所以我見到一個洞穴。好無聊嘅開頭啊！所以我見到一個蜘蛛嘅洞穴，蜘蛛生怪箱。我見到一個蜘蛛生怪箱掘咗佢，同埋嗌救命。哇！唔得啊 ！Oh my god！唔得唔得！我暫停一陣先啊！好啦，我哋翻嚟啦。聽講亞哆啦 A 夢點解喐唔到？啊喐到！點解聽講亞哆啦 A 夢咧，佢咧就掘到一個洞穴。今日就我唔係哆啦 A 夢我。你唔係哆啦 A 夢係邊個啊16爺。係喎。請咧記住食16嘢咧，掘到一個山洞，然之後有好多鐵，我啱先見到啦。係咯。所以而家咧要整一個。所以咧有蜘蛛生怪箱。搞掂。冇嘢啊！蜘蛛生怪箱喎。32個煤炭，2粒鑽石，5個鐵。兩粒。耶！我翻去整鑽石劍啊！哇！蜘蛛有蜘蛛。可唔可以唔好咁快咧？唔可以。耶！拜拜，箱裏面有2粒鑽石，拜拜。我要殺咗你。唔好啊！求你。我要殺咗殘你。血啊！我要殺咗你。我點都要殺咗你。上面啱啱嗰個殺。哇！你有冇殺我嘅？冇啊！我俾僵屍殺咗啊！我去整把鑽石劍咯。哇！阻止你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冇血啊！你咁整？冇血啊！你咁整？你咁然後觀眾話即刻殺咗你。點解唔可以整啊？請問？你？唔可以。點解唔可以整啊？請問？你咁打我，即刻打你啊！我警告你啊！你咪打我啊！你打我，你後果自負啊！我同你講過㗎。如果你一陣間俾我打死咗嘅話，你唔好賴我啊嚇！咪賴我啊！咪賴我啊！啊！你打我！你竟然打我啊！我打咯。哇！死啦你！哎呀！算啦，對唔住啦！講咗對唔住啊，因為哎呀！我去整鑽石劍。你整。得啊！就會掘完啦。都整咗你先掘。唉。係咪一啲都唔好笑？俾把鐵劍你啦。好啊！俾把鐵劍我咯，懇求你，俾把鐵劍我咯。我話俾你。阿里吉多。唔好再揾我啊！知道。所以而家我哋不如去跳啊！冇電啊 ！No！ 恭喜發財！好啦。我哋32個。真係無聊嘅一集啊！真係咧，見到得我有嘢嘅。即係我隔離依位都係唔做嘢㗎。又關我事，明明係你唔分嘢俾我。咪再打我！我打咗你下咋，你咪打我咁多下啊！好啦，係時候要結束呢一切啊！我食個魚先。拜拜。又係時候要講再見啦！係咯，要講再見啦！快啲啦，一齊企好啦！一齊企好啦！好啦，好啦，再見啦咁多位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